哎，好啦，哎，各位观众，哎，阿兄弟，我哋准备开始啦。今日系《岳阳楼记》，内容深究同埋形式深究吓，咁啊嚟啦，先俾啲重点大家睇下啊，然之后咧就一齐研究一下啦。嗱，另外记得一路听。一路幫手 call 其他啲啊兄弟姊妹入嚟，快好咁大家聽嘅時候呢，咁啊手上邊你最好就有翻呢一個 hard copy 啦、原件啦、原文啦。如果唔係嘅話，你哋齋聽呢，又唔寫低啲嘢呢，就係、事倍功半都冇啊。好，咁我哋講一講今日嘅主題啦。嗱，今日期望呢，可以係第一段、第二段呢。係做咗呢一個深究嘅嚇，好第一樣介紹嘅就係騙文，咁啊呢篇文章咧，阿范仲淹咧用嘅手法咧，佢用寫作嘅技巧咧，包括咧用咗騙文嘅內容嘅。咁咩叫騙文咧？即係佢嘅用詞用句咧，除咗古即係古文文言文，我哋一般見嘅散文嚇，即係古時候嗰啲人講嘢啊，古時候嘅書面語之餘咧。仲用咗一種特別嘅文體，就係、叫四六體或者係騙文。佢嘅特點咧就係四個字、四個字、四個字、四個字，又係氣勢磅礴地，好華麗工整地咁就去啊！等你咧就完全咧覺得哇，咁啊岳陽樓係咁㗎，或者岳陽樓出邊嘅景觀係咁大氣象咁樣。咁所以咧，騙文嘅特色咧喺呢一篇文章咧係出現嘅。所以咧，文學家一般咧都稱呢篇文章咧係騙散結合，即係又有騙文又有散文相結合嘅，得唔得？咁呢個第一樣要同你講咗先。咁一陣間出現咗騙文嘅地方咧，一係就你話我聽，哦呢度係咪騙文咧？或者調翻轉，如果我記得嘅話咧，就話俾你嗱，呢度就騙文啦嚇。即係例如話，好似咁，如果齋你出現咗。兩句咁啊，四句四個字咧都唔係好算，但係如果你發覺咧，哇，四句又係咁，六句又係咁，八句都係咁咧，咁就係啦，得唔得？好，咁啊嚟咯，好，我哋先睇下《岳陽樓記》第一段，咁我哋記得啦，咁就范仲淹咧喺第一段度咧就咁講嘅，佢話慶歷四年春。啊！佢老友啊，滕子京問第一個問題，唉，揾人答下我先。呢啲老友咧，就唔知點解咧，就連際遇都係一樣。佢同阿滕子京有乜嘢相同嘅際遇咧？俾人點官陰公啦，你係絕對正確噶，俾人貶官。呢個砸嘅意思咧，就係扁啦，唉，即係你發覺邊個冇唔係俾人扁咧？我哋即係最近呢啲大文學家嚇，幾乎真係個個都俾人扁啊！但咁啊，就係呢啲人哋多難興邦，佢啲多扁咧，就即係文學修養勁好，係嘛？慶歷四年春，滕子京又係咁啦，扎手巴陵郡。嗱，好彩啦！喺巴陵郡，巴陵郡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建築物，係咩建築物啊？咁個建築物就冇呢篇文章啦。岳阳楼，講得好。阿 Manny 入咗嚟未㗎？死火啦！唔認我添。好，咁啊，嗱，慶歷四年春呢。阿滕子京聲咧就入咗巴陵郡，但係咁就唔係慶歷四年春就即刻咧就寫呢篇《岳陽樓記》，人哋咧特登鋪一鋪嘅嚇。乙明年，乙明年即係過咗第二年，政通人和，百廢俱興啊！呢、這個時候咧先至收岳陽樓。我問大家啦，特別強調政通人和，百廢俱興。如果假設 DSE 題目問你啊，作者咁樣講有咩用意啊？咁你會點答啊？有乜用意？或者包埋呢、這個
如果你作為一個岳陽樓記，我咧就受阿滕志京所託，就寫呢篇文章啦。講下岳陽樓咯咁，同埋而家嘅效果話埋嗱呢篇文章咧就係講岳陽樓。不過咁啊嗱，越明年阿滕志京都搞到第二年啦，又政通人和啦，又百廢俱興啦，咁啊好啦。搞岳陽樓啦，我幫佢寫篇文啦，咁樣兩種有咩唔同嘅效果啊？內容深究啊，快應翻嚟應咯，監軍你嚟，監軍諗唔諗到？唔識啊。OK，冰藍你嚟，你係問佢有咩意思啊？有乜作用啊？一作者咧，嗱呢幾個字咧，同岳陽樓一啲關係都冇。展示佢嘅才能咯。邊個嘅才能？邊個嘅才能？滕志京嘅才能。O K。同埋隱隱約約表達佢俾人貶官而不平嘅意思。O K， 主要係表現到滕志京嘅才能，因為佢只係被貶去到巴陵郡呢個地方第二年啫，就即刻政務又通順，乜嘢都搞掂，百廢兼俱興。就係呢啲真係，即係巴閉到不得了啊！真係，好咁，所以咧喺呢度咧特別咧就係強調咗呢一句係有用意㗎嚇，唔係求其去嘅，得唔得？好，於是乎咧，乃重修岳陽樓，增其舊制。仲記唔記得我哋解過增其舊制嘅意思係咩意思？呢四個字。俾提示你哋，舉個例，我哋預增強每五年一小修，十年一大修。舉個例啊，嗱，到咗第十年嘅時候咧，除咗粉飾一番之外咧，我哋仲增其舊制。咁你估下係咩意思啊？擴充咗佢舊有嘅規模。冇錯，擴充咗啊！以前即係可能係咧冇 lift 嘅，哇，終於整部 lift 喺度啦嚇，等你哋冇得坐，得個痕字。增其舊制，而且咧唔單止淨係擴充規模啊，仲係刻銅鹽金人富於其上。仲記唔記得我講過范仲淹去到咩朝代嘅人噶啦？係我哋一千年前嘅人，咩朝代嘅？邊個答到？阿永南冇答，魏晉南北朝，太早啦，因為嗰個咧係詩説，係詩説咧就講到咧嗰、那個係。魏晉南北朝，詩説本身咧就係唐朝嘅，但係詩説話唔跟老師學嘢咧，係由魏晉南北朝開始嘅呢個風氣。詩説話唔跟老師學嘢呢種咁嘅壞風氣，係魏晉南北朝開始嘅。咁然之後咧，韓愈《柳宗元》咧，佢哋咧就係唐朝寫啦，就是、唐宋八大家啊嘛，韓愈係第一個啊排首位。咁啊，唐朝有韓柳啦，韓愈《柳宗元》啦，嚟到咩朝代咧？邊個記得係咩朝代啊？講宋朝啱啦。哎呀，就是宋啦。OK， 咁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喺宋朝嘅時候，所以咪就係叫做唐賢，即、就、係、是、上一個朝代嘅勁人，賢能之士，同埋今人。如果呢個係唐嘅話，咁金人即係咩朝代啊？如果呢個係唐，呢、這個係元明清。咩清話？唔知喎，我對宋完全唔熟。冇問題啊，唐賢就係前朝嘅人，金人即係呢一個朝代，呢一期呢一朝代即係宋朝嚇。黑唐賢金人。富於其上，考下大家，其上即係富於乜嘢上？將佢哋嘅樓上咩樓？咩樓？唔會刻喺我岳陽樓咩？岳陽樓，岳陽樓，係啱啊！岳陽樓，所以咧呢篇文章叫咩名話？呢篇文章叫咩名啊？
埋咯。嗱，於是乎咧就會有到我哋呢篇文章嘅名出嚟啦。我哋成日叫你哋作文都係噶嚇，記得你作文嘅題目。如果假設你真係掌握到重點嘅話，你應該成篇文章度起碼出現五六次啊嘛，呢個重點係咪先？當然，阿范仲淹係大家嚇，大文學家呢啲咁重要嘅嘢咧，要講一次都可能夠噶啦嚇。所以慶歷四年春嚇，老友滕子京扎守喺巴陵郡度，第二年啫。月明年，政通人和，罢废巨庆，但重修岳阳楼，增其旧制，刻唐贤今人赋于其上。祝语就叫我啦，啊，叫我作文以记之咁样。好，我哋嚟咯，问咁啊，睇下先，系好咁啊，讲一讲个修辞手法先。修辞手法咧呢度要介绍下嘅。平時呢，啊，不要說平時先，只是考一下你，政通人和四個字，估不估到存在著什麼修辭手法？形式深究啊，形式深究。我印象中我從來都沒有說過這種，這一種的，是的，叫你估一下而已，如果三個選其一，監軍，你估先。隊友。隊友。聰明。下一題。鍾賢，你答。政通人和四個字，咁點對啊？點樣對法？我唔知喎。百廢巨興。百廢巨興呢？ OK， 政通人和百廢巨興。百廢巨興呢就唔係對偶嚟嘅。令南話我聽，百廢巨興咧，你覺得屬於邊種修辭手法啦？叮叮叮，誇張。啱啦，阿滕子京唔好話嚟一年啦，地球轉一百年啦，都唔知有冇一個地方可以百廢巨興啦。我講笑咋嚇，嗱呢度我真係重傷，可能某啲官員咧係好叻噶。係嘛？可能嗰啲特首咧，即係早一年咧，就已經成個城市咧都非常和諧㗎。嗱，呢啲我哋就唔排除㗎嚇。嗱，當然啦，呢個就難啦。所以咧，百廢俱興咧係屬於誇張嘅修辭手法。咁我鼓勵同學咧用紅筆咧鼓勵一下，你哋喺你嘅文章度咧寫低佢，不妨咧考慮用兩隻唔同顏色嘅筆，就內容深究嘅或者同結構篇章有關嘅，用啲唔同顏色。明明是修辭手法很特別，零零舍舍不同類別的，有另一隻色這樣。好，言歸正傳，形式深究，這裡政通人和，有同學講中了，是對偶，但為什麼是對偶啊？正是為什麼啊？正，有沒有同學記得？正是？正務。是，正務啊。OK。政務通係點解啊？記唔記得啊？通達係啦，通達嗱，即係行政方面係完全冇問題啦，人方面又冇問題啦，咁所以咧，你係發覺名詞對名詞，得唔得？咁所以咧，佢係詞性相通咧，所以咧就可以咧。是成為一個對偶，咁呢種咧，我哋稱為句中對，句中對，即係話佢唔係靠兩句嚟做對偶嘅，佢係自己喺句入邊，自己句入邊本身就對到偶，咁咧就係一種對偶嘅形式。咁喺成篇文章度咧，出現呢個形式咧地方咧係好多嘅，得唔得？得嘅話咧，就考下嘞噃。第一段嘅段意。咁有冇可以話到俾我聽咧？佢只係用咗幾句嘢，咁就交代咗乜嘢嘢？即係如果假設人哋要寫第一段嘅段意，你會點寫啊？第一段技術交代咗滕子京俾人貶到去鄂州嘅一事，跟住同埋描述滕子京喺鄂州嘅政績。呢度嚟講太長，你知啦。我哋成日都話咧，當我哋寫段意嘅時候咧，我哋需要你哋有一種能力嘅。考官主要咧
係想睇你哋有冇概括嘅能力。概括嘅能力即係話咧，用一啲簡單嘅詞語句子咧，就可以成段噏曬。如果成段噏曬嘅話咧，就係會同我哋喺中國小説文體入邊又好，作文又好，經常講嘅結構起承轉合咧係有關嘅。如果假設起承轉合嘅話，第一段係應該屬於佢嘅乜嘢部分啊？第一段係屬於起。如果起嘅話，一般嚟講都係講翻個古仔嘅乜嘢部分咧？開頭。嗯。咁你諗下啦，《滕子京》扎手巴陵運搞得咁掂，於是乎咧，第二年咧 ，OK， 第二年終於可以做翻啲即係文娛康樂嘅嘢啦，係嘛？咁大家可以等啲市民咧，可以得閒咧遊覽下呢個岳陽樓，健康下係嘛？抗疫都好啲啊，係咪先？咁於是乎咧，就揾阿范仲淹咧，就作呢一篇《岳陽樓記》。咁所以咧，《岳陽樓》《岳陽樓記》之所以出現，就基於咁。咁啊，於是乎第一段咧，其實作者想交代乜嘢咧？如果概括，滕子京佢守住巴陵郡，跟住重修岳陽樓，仲邀請嗰個坐騎。咁嗱，我只可以俾少少建議啦。咁基本上咧，你講咗呢一橛、呢一橛同埋呢一橛，邀請咗范仲淹，咁幾乎咧。你用的字呢是跟原文這些字數差不多，那都是那句啦，再想一下，不要緊，大家只是試一下，無所謂。監軍，如果給你呢，你會寫哪幾個字啊？不清楚，我不知道啊。答得好，正常的，好，大家試一下，不要緊。第一段主要想跟你們分享的呢，暫時在這裡，但是呢我想跟你們先說定，咁其實呢篇文章咧，不嬲咧，文學家咧都會俾一啲評語佢嘅，稱為咧呢篇文章咧係層次分明嘅。如果層次分明嘅話咧，即係話佢起承轉合咧係非常之恰到好處、順其自然，完全咧係冇攪扭造作嘅情況嘅。咁呢個咧係大家記住先，得唔得？得嘅話咧。我就去埋第二段嘅內容深究啦，形式同內容都講咗啦。第一段好，第二段與官乎，哎呀，睇下先啊，就呢三行啊，等等啊，哎呀，與官乎。是没错了，好，咁话说第一段就讲咗佢写《岳阳楼记》呢篇文章嘅前因后果啦，或者背景啦，诸如此类啦。啊，我即系作为一个范仲淹文武相传啊，咁后生做咗咁高嘅高官，虽然系咁被贬，系小事嚟嘅啫。啊，人生起起跌跌，咁于是乎咧。尤其是啊，范仲淹有啲咁大嘅格局，心中呢個抱負，係咩事？咩啊？冇嘢，我繼續噶咯喎。好，繼續。尤其是范仲淹呢種咁嘅意志堅定、志向高潔嘅人嚇，被貶嘅小事，千祈唔好記喺心度。所以咧，佢第二段咧。就跟翻《岳陽樓記》，喂人哋叫我做《岳陽樓記》大佬，咁我又唔可以完全唔寫㗎，係咪先？雖然我都想寫自己嘢，但係咧唔可以㗎，一定要寫翻少少咧人哋嘅嘢。咁我咧，所以咧，阿范仲淹先生咧就都係有寫到最緊要嘅一啲內容㗎啊。好，喺説明文度咧，尤其是我哋要學識咧，就係總寫同埋分寫。咁我想問下大家啦，范仲淹喺第二段度算係總寫定係分寫？總寫舉個例，餘振強景五中學，我哋總寫咧就係
樓高六層啊，特別室咧就25間，課室咧就32間啊，即係舉個例，呢啲叫總社定分社啊？總社啊啊，呢啲叫總社啊 ，OK。好啦，咁所以咧，我哋會見到喺呢度，佢就開始寫喺岳陽樓上邊睇曬出邊洞庭湖嘅情況。聽眾，我講咗咁多，不如都再回憶下。我記得我俾過你睇，哎呀，到底仲喺唔喺度咧？嗱，再重温下先。大家望唔望到我呢個温度嘅畫面嘅？望唔望到噶？認下我。望到，望到。Thank you。咁咧，岳陽樓嘅內容咧，我係擺咗喺温度入邊12篇章嗰度嘅。咁包括咗咧，有我揾到少少影片係推介你哋噶啦。記得我係同任何出版商或者係啲補習社冇關噶嚇。咁如果係有啲YouTube 上面影片係同啲補習社相關嘅咧，我係同佢冇任何關係嘅，只係舉例你見啫嚇，呢個特別留意啦嚇。作者簡介嘅內容記得有時間睇啦。咁咧，我最緊要你想睇翻輕鬆啲嘅咧，就個參考資料啦。當時候咧，我哋講過咧，就係你作為中國人，起碼都約略知道湖南、湖北。都是基於什麼的地方來分的呢？在哪裡叫湖南，在哪裡叫湖北？那湖是指什麼湖啊？認下我好啊，大佬。洞庭湖。洞庭湖。你們真的好啊，真是有應過死人頭。好了。睇睇一百宗啊！唉，知啦，知啦，好慘。OK， 唉，要特別講一百宗嚟。特別咧，想大家輕鬆少少嘅咧，就望一望呢個岳陽樓洞庭湖個大約嘅位置嚇。嗱，你見到咧，岳陽樓咧，大約就係呢個位置啦。咁啊，於是乎，范仲淹先生咧喺第二段度就即係話俾大家聽，各位觀眾，與觀乎巴陵勝狀啊，大佬你見到群山啊，有水啊，洞庭湖啊，嚇、啊、南極即係蕭湘啊，呢度湘江啊，南極湘啊，不通無合啊咁樣，所以你見到咧呢一個咧係大嘅嚇、啊、，OK， 所以咧阿范仲淹先生第二段就總寫咗呢一個。景象與觀乎巴陵勝狀，在洞庭一湖嚇、啊。巴陵勝狀意思咧就係即係美麗嘅景色啊！巴陵勝狀得唔得？咁所以咧呢度咧，大家要記住，即係人哋咧係有特別強調啊。好啦，與觀乎巴陵勝狀啊，特別美麗嘅景象啊嚇，喺洞庭一湖，就頭先我哋嗰幅圖，洞庭湖。含遠山吞長江，浩浩點讀啊？呢兩個字，你讀。江江。我聽唔到，大聲啲。江江。浩浩蕩蕩啊嘛。唔係讀浩浩蕩蕩。上上。啱啦，浩浩上上啊。OK， 好啦，橫無際涯，朝揮直任，氣象萬千。好啦，呢度睇下先。浩浩汤汤，橫無際涯，朝揮直任，氣象萬千，就已經似係頭先老師介紹嘅一樣嘢啦。介紹嘅乜嘢嘢呢？有冇人可以答我啊？有冇人可以答我啊？你問多次，我答你。邊度開始咧？就浩浩汤汤，橫無際涯，朝揮直任，氣象萬千。16個字，四隻。姓名，嗰叫咩？
片文，冇錯。呢個就係已經出現咗片文嘅特色啦嚇。當然佢唔係成篇片文啊，成篇片文咧就為當時候咧唐宋八大家咧所唔會做嘅事嚟嘅，因為你掛住四四六六，掛住四四六六唔係黑社會嗰只啊，大佬嚇，即係唔係古惑仔嗰種，即係你咁樣嘅話咧，係好阻礙到你要寫嘅內容嘅，即係唔四唔六咁，我唔知寫咩好喎，係嘛？但係如果你唔係特登為咗四四六六嘅話咧，你就發覺咧係好有氣勢，係唔錯嘅嚇，得唔得？咁呢個咧係特別要留意啦。所以咧，佢係講咗點樣好法咧？哇！巴陵盛狀點樣盛法啊？點樣美麗景色啊？盛喺邊啊？好啦，就話啦，洞庭一湖，含遠山，吞長江，浩浩雙雙，橫無際涯。呢度咧內容上一次咧，其實同大家分享過咧，今日咧就再分享一下。第一結構上，如果第一段係起承轉合嘅起，請問你第二段屬於乜嘢嘅部分咧？係。發展的部分，剛才講過了，這裡是屬於它的總寫，整個洞庭湖外面望出去的情況，在洞庭一湖，含遠山，吞長江，浩浩雙雙，橫無際涯。好了，那我想問一下了，在這裡如果我跟你研究一下它的修辭技巧，內容我們明白，總之外面呢就只是景觀，遠山長江，浩浩雙雙，橫無際涯，即是魚我們明白了，完全無邊無際。好了，到我們看回日頭、夜晚、朝暉、夕陰、氣象萬千。那如果我們假設去到形式深究，形式深究，我們看了，形式深究，我查了先，形式深究，含遠山，吞長江，用了什麼修辭技巧？修辭快快誇張你是誇張以人以人是以人以人以人哎呀，因為吞這件事呢，就是我們的行為，吞當然可能你都覺得動物都會有吞的OK， 含遠山，吞長江。但係咁喎，有時候咧好衰嘅喎。如果兩分一題嘅題目咧，可能以人得分嘅啫喎。亦即係話咧，有時候一個句子咧係出現咗兩種修辭技巧。咁如果要你揾第二種，你揾邊種咧？含遠山，吞長江。估對偶。冇錯啦，對偶。哎呀 sorry 啊，好啦，含遠山，吞長江，浩浩雙雙，好，下一題，橫無際涯用咗乜嘢修辭技巧？嗱，唔係即係叫你學好多修辭技巧，而係我哋啲功課都有提到㗎嚇，橫無際涯。哇！一望無際，無邊無際，睇哇！真係天涯海角。咩？誇張啱啦！誇張就是誇張啦！唔該曬紅希，感謝你啊！好，咁喺度咧，你會見到啦，考下大家啦！啊，真係嗱，呢啲比較深啲啊，答中啲高手啊！朝暉夕陰係咩修辭技巧？啱啱第一段教過嘅都有啊，冇錯，句中對，朝暉對夕陰，唉，做到嘢啊，對偶，好啊，氣象萬千又係乜嘢修辭技巧？誇張啱啦，就是誇張啦，真係誇啦 ，OK， 好，仲有係後邊未講，好啊，於是乎咧佢話啦，
此則岳陽樓之大官也，嗱呢個咪就岳陽樓嘅大景觀咯。呢啲大官啊，呢啲意思係景觀啊嚇，景觀大景觀。但係咁喎，范仲淹先生喺內容深究方面咧，嗱呢度咧就留意啦。佢就話啦，其實岳陽樓咁出名嘅地方，冇唔好話中國古時候嘅夏商周秦漢啦，係咪先？就算係魏晉南北朝隋唐風雲都講曬啦。講曬呢個字就係呢個字啦，講曬啦，備耳。咁嚟到我阿范聲啊，就算係滕子京兄，你叫我寫真都唔知寫咩好喎。前人咪寫曬咯。前人之述備耳，即是说我以下落嚟讲嘅嘢可以唔系再咁古板黑板地又讲翻岳阳楼底下二楼、三楼、四楼系乜，又唔需要再讲多一次。出边咧就不通无合南极烧伤，再详细讲。我只需要下边略略讲下，唔单止略略讲下，仲带出咗一个我想讲内容嘅铺垫。睇下佢讲咩咯？佢话啦。係岳陽樓出邊望到景觀啊嚇，然則北通無合，南極蕭商，千客蘇人多會於此，冷漠之情得無異乎？喺呢度感唔感受到？我又想同你講乜嘢啊？北通無合，南極蕭商，千客蘇人多會於此，冷漠之情得無異乎？我又想你帶出呢一個係我哋其中一個學習重點，就係范仲淹喺呢一篇文章度就係出現咗好強烈嘅乜嘢特色咧？有啲乜嘢文體嘅特色咧？邊只文體？喂喂喂！邊只文體？即係你見到。北通無合，南極蕭商，千客蘇人多會於此，冷漠之情得無異乎。你見到係屬於乜嘢問題出現咗啊？嗰個咩嗰個咩？嗰個咩啊？係咩？騙文係騙文，騙文啊！騙文係啊！騙文四匹馬，四匹馬一齊跑，一齊跑，或者稱為騙啊嚇！騙騙文四六體，即係四個字，四個字碌鬼六個字咁樣去。OK， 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呢一篇文章咧。是充滿這個特色的、啊、騙散結合。他就說了，洞庭湖在外面，我們看到剛才那幅圖、啊、即是那幅地圖仔公園圖，北通無合，南極蕭水江湘水，南極蕭湘，千客蘇人都多會於此的了，冷漠之情得無異乎。好了，講完這個問題之後呢，我們講內容了。還記不記得我們講千客和蘇人分開講啊，內容深究了。千客是點解話？又或者你估啊？千呢個字係代表咩意思？估啊！俾人貶官。第一段貶個意思咧，佢用咗邊隻中文字啊？第一段，慶歷四年春，滕子京扎守巴陵郡。月明年正通日和，罷廢俱興。第一段佢用係啦，冇錯。第一佢用嘅係扎守巴陵郡。OK， 第一段用嘅扎守巴陵郡。呢一段咧用嘅千客被貶嘅官員，被貶嘅官員。好啦，千客係被貶嘅官員。咁蘇人故蘇。是这个的书本来特别有特别意思的，源自于屈原先生。有没有屈原？我们上一次讲屈子嘛，屈子是屈原、啊、屈原呢作了一个类似跟诗经并排这么高名誉这么高水平的一个文学作品。有没有人知道那个？哎呀啱啊，近期的离骚，我以为得我知道，讲一下你好骚啊，八弊啦，八弊啦 ，OK， 对唔住，对唔住。咁大家都明啦，屈原系属于一个唔系好官途顺畅嘅人，佢最尾嘅结局点，大家都记得噶啦，系嘛？最尾结局，屈原系
最尾结果系死咗，系啦，非常失意，跳河自尽。哎呀，冇错啦，带俾我哋每一年都有一个端午节啊，阴公。OK， 所以咧，苏人咧就泛指所有失意嘅人。嗱，你见到范仲淹先生喺呢度已经铺垫咗，我呢篇文章嘅内容与人完全唔同，与一般嘅范岳阳流记系唔同。人哋一般岳阳流记可能就系好似说明文咁写地下啊、二楼啊、三楼、四楼啊，或者出边咧系烧伤又点、伤水又点，就不通无合又点样。但我唔系，我喺呢度已经讲咗啦。第一，前人讲晒，我唔讲。第二，千客苏人多会于此又点呢？览物之情得无二乎？大家游览相同的景物的时候，大家的心情真是无二乎？于是乎这个问题就带出下面第三、第四段。咁所以有问题就会问，览物之情得无二乎，在结构上有什么作用呢？这题一定要监军答我啦。作者在第二段提出，览物之情真是无二乎？那他在文章结构有什么作用啊？监军是错的，答案不是其实那个叫什么，我等等先，是想想想到收工，金堂。哎呀，即系点好？佢要引出即系如果天气好又会点，天气唔好又系点，系嘛？冇错啊！佢引出咗下文，咁呢一种嘅结构上边嘅功能叫做过渡句。Yes， 过渡句。Yes， 过渡句。因为佢唔系一段啊，佢一句过渡句。過渡的功能就是具備什麼和什麼功能，剛才鑑君答我的叫啟下，帶出第三、第四段。丞相啟下。丞相啟下。丞相啟下功能，因為之前都講咗啦，如果一般的內容前面咪講咗咯，含遠山吞長江，橫無際涯咯，日夜都唔同咯，巴閉啦，前人講曬啦。OK。不通無合，大家都知啦。咁但係調翻轉，心情又點呢？嚟啦，各位觀眾，聽日講心情啊。第三、第四段就係帶出心情。不過咁喎，我哋已答出過幾次咯。問多幾句，問多幾句，關於少少其他嘅認識深究，唔係一間聽日點算呢？由尾問上嚟，冷漠之情得無二乎？哎呀，哎呀，哎呀！呢度寫漏咗啊！這個嘅修辭技巧喺呢度冇寫到嘅，之前咧喺詩説有介紹過嘅。對偶唔係冇對偶，冷物冇對之情，冷物之情冇對得無二乎，動詞冇對名詞，動詞名詞冇對名詞，唔係以人呢度咧係冇講到，呢度咧個修辭技巧咧係喺呢個地方嘅。反问前问到底是反问定前问？二者拣其一。点解系反问？讲点解 ？Why？ 佢最屘系话能够没有分别吗？咁啊问翻你转头。咁其实佢有冇答案嘅？有啊。冇错，佢有答案，明知故问，好明显就系讲嘅，而且。如果而家即刻答，咁就係叫切問啫。但係咧，佢呢種咧係叫反問，係咪？佢喺下邊話到俾大家聽，我知答案啦，明知答案係嘛？所以係反問。OK， 咁啊，跟住咧就係、是、俾多幾分鐘啊，幾分鐘。頭先我先問咗呢幾個，係冇錯，這個不通就無合，南極就燒傷，係乜嘢修辭技巧？对偶，哎，对偶啦，啱啦，就系对偶啦。所以你见到咧呢篇文章咧，除咗层次分明、过度自然之外，佢用嘅文学手法咧，亦相当好。佢唔系特登嘅，即系佢系真系
手到拈來，就是去到呢個位置，就是用啲咁好嘅文筆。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就即係一個咁靚嘅文句，問講多個內容深究 ，OK？ 講多個內容深究。其實咧，佢喺呢度特別都講啦，人哋都講曬噶啦。不過咁，我特別講下岳陽樓嘅地理位置咁正嘅噃，對上邊北方交通又嚟呢度咁方便，由呢度去南方又咁方便。你話喺巴陵郡呢個地方有交通嘅樞紐，呢個地方最適宜係邊抽人？交通咁方便，南來最方便啱兩種人啊！邊個答到金堂收工？要工作嘅人，冇錯。同呢篇文章毫無瓜葛嘅就係呢個答案啦。啱工作啊，做生意嘅人。不過咁，同呢篇文章有關係嘅答案就要你講啦。仲有一種人，俾人貶官嘅。錯啦，點解俾人貶官最啱呢啲地方啊？話俾我聽，點解？唔係叫你中國人嗰個下海經商。哎呀，你唔好做官啊，做生意啦。唔係，而係呢個地方既然交通咁發達。所有人如果是由北方貶官到南方的，那都會經過這個地方，都會經過這個，因為這個地方是交通樞紐。所以呢，范仲淹先生，你說要隨便找幾句話寫，他都是跟遷客蘇人貶官宅，即是扎守巴陵郡都是有關係，佢都唔係求其亂咁取材，得唔得？好啦，咁今日咧就講咗第二段，起承轉合就講咗起同承嘅地方，亦都講咗咧最尾去到第三、第四段咧之前咧係有一個過渡句嘅一個承上啟下嘅交代，攬物之情，得無二乎。咁我哋聽日咧就睇下。他們的第三、第四段的內容和形式深究了。今天內容有沒有問題？舉手。不是舉手。有沒有問題啊？沒問題。沒了，收工了。真的嗎？但是放得遲了很多了。啊，是，對不起，你對了。遲了12分鐘。收到，完全明白。